Hello， 我係 Edwin，歡迎翻到嚟727集嘅開箱啦。我哋又嚟睇下 Edwin 嘅屋企多咗啲乜嘢啦。首先呢，就係呢個 Keychron K3 無線機械鍵盤。咁我喺 iPad Pro 嗰條片呢都有輕輕提過下嘅。咁我自己呢，就唔係機械鍵盤嘅發燒友，我就冇乜研究嘅。嗰啲聲音點樣先叫好聽啊？打字嘅感覺要點樣先叫良好呢？我就冇太大嘅意見嘅。咁青軸呢，我就嫌佢太嘈；紅軸呢，我就嫌佢冇乜感覺。咁目前嚟講呢，我覺得茶軸就幾啱我嘅。你買嘅時候呢，亦都可以就住你嘅喜好去買你嘅軸啦。咁你見到呢啲鍵帽呢，就有唔同深淺度嘅灰啦。咁個盒入邊呢，亦都有少少鍵帽俾你可以換嘅。佢採用咗一個比較纖薄嘅設計 ，USB-C 去充電，用藍牙連接。咁藍牙好慳電嘅，插一次電呢就用到好耐噶啦。拎走粒鍵帽，你就會見到個鍵帽下邊係點嘅樣噶啦。咁亦都拎走呢一個 Enter 嘅鍵帽同埋 Spacebar 嘅鍵帽俾大家睇下。最後咧就俾大家聽一聽呢個 keyboard 打字嘅聲音啦。咁佢亦都有一個均衡嘅傾斜度，後邊亦都有兩隻腳可以俾佢企高少少。咁仲有一樣嘢呢，我自己就覺得冇乜用嘅，就係你用得一個咁簡約嘅鍵盤呢，我諗你都唔會追求 RGB lighting 啦，係嘛？佢就可以着燈嘅，有好多唔同模式嘅燈，但係着咗之後呢，你自己其實就唔係好睇到嘅，你前面嗰條友先睇到嘅。咁我會覺得，與其你加啲燈令到個 keyboard 更加重，不如你唔好要啲燈啦，又或者出一個 version 係冇燈，個 keyboard 更加輕嘅，我會更加開心咯。咁如果有啲人中意有燈，我又唔覺得呢一個 keyboard 係適合佢嘅咯。咁如果你追求一個極致簡約嘅桌面嘅話咧，呢一個 Keychron K3 可能係你嘅選擇啦。跟住又講埋少少 iPad Pro 嘅配件先啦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呢個 iPad Pro 嘅支架啦，或者平板電腦嘅支架啦。咁你就可以夾你部 iPad 或者任何平板電腦上去嘅。咁睇落咧就好似部電視仔咁樣嘅，好得意嘅。咁後邊有個窿啦，你可以穿過啲線啦。咁個角度可以調校上下，亦都可以調校嘅。跟住咧，我就換一張 Mon 貼啦。呢張係高清嘅硬嘅 Mon 貼嚟嘅。然後咧，仲有呢一個鏡頭嘅保護貼嚟嘅。咁買新 iPad Pro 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跟咗一條 USB-C 嘅線俾你。嗰條 USB-C 嘅線咧就短到阿媽都唔認得嘅，就焗住咧我就要揾第二條線。咁就揾咗呢一條 Moshi 嘅2米充電線。咁佢有粒燈咧，話俾你聽啲電有冇去緊嘅。咁如果插滿咗嘅話咧，你就會見到粒燈着咗綠色噶啦，即係話你可以掹咗條線都得啦。亦都可以幫助你監視住到底有冇充緊電嘅。我有喺 Amazon 度買過 USB-C 嘅充電線嘅，但係用冇幾耐咧就壞咗啦。而家對充電線嘅要求咧越嚟越高啦。Moshi 嘅充電線咧，除咗用咗好靚嘅質料之外，仲通過超過10000次嘅180度摺疊嘅測試嘅。咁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係好襟用啦，同埋亦都可以叉到100W嘅電流嘅。即係話你想買一條線要襟用，然後唔使諗佢會唔會用下壞嘅話咧，就係買呢條噶啦。然後佢係2米嘅長度咧，就好夠長噶啦。咁最後咧就喺 iPad Pro 嗰條片度我都講過少少嘅，就係呢個 Logitech Touch Combo。呢個我真係要再三推薦啦，因為真係好好用。佢呢個好實淨嘅關節咧，可以調節唔同嘅角度啦。咁我亦都發現2個新嘅用法。第一個用法咧就係咁樣擺喺個梳化上面嘅。第二個用法咧就係咁樣擺喺張台上邊嘅。咁你要攞嚟畫畫咁樣壓住佢咧，佢都唔會扁平嘅。個 keyboard 咧亦都好方便啦。你要用佢嘅話咧就拍埋去，唔用佢嘅話咧掹走佢，擺埋喺耳邊。帶出街嘅話又可以接埋成部機咧，就擺入袋度都得。咁目前嚟講咧，呢一個算係我首選嘅 iPad Pro 殼嚟嘅。咁我每一日坐喺電腦面前咧，都坐好鬼死耐嘅，坐10幾個鐘嘅。然之後我條腰咧就開始唔係好頂得順啦。咁個故事咧就喺1年前開始嘅。舊年咧我就買咗呢一張升降台。咁如果你記得嘅話咧，幾個月前就有一個智能姿態矯正器嘅，同埋一個偏頭痛嘅治療器嘅。咁點知咧，原來賣呢2件嘢嗰間公司，同呢一張升降台嘅嗰間公司係同一間公司嚟嘅。咁我就揾咗一日咧，上去佢哋 office 嗰度咧，同佢哋吹水啦。咁我主要問佢2個問題嘅。第一樣嘢咧就係點解我條腰嘅尾部尾龍骨嘅尾部咧
會有啲痛。第二咧就係點解我個雞翼我後邊背肌呢個位咧會有啲痛。咁佢哋就推薦咗呢一張 Cabisco 馬鞍椅俾我啦。咁呢張馬鞍椅咧有好多特點，同埋亦都有少少缺點嘅。第一個特點咧，你坐呢一張凳，你隻腳係合唔埋嘅，咁樣可以令你兩邊 pat 同埋你雙腳平均咁分擔下盤嘅重量嘅。然後咧亦都可以避免你翹腳嘅。係啊，翹腳咧係對你嘅尾龍骨唔好嘅。咁跟住咧，佢有幾個調節嘅方式啦。我坐緊嘅呢一個位咧，就可以褪前褪後嘅。然後有需要嘅話咧，我就可以選擇要唔要啟動呢一個凳 pan 可以向後挨嘅。咁然後喺張凳嘅底部咧，就可以設定呢一個彈弓嘅鬆緊啦。咁跟住係升高升低啦，每一張凳都應該要有咁嘅功能啦。最後咧就係呢個凳 pan 可以上下調節嘅。呢一張凳其中一個設計嘅理念咧，就係鼓勵你間唔中切換下坐姿嘅。你哋翻 office， 我以前翻 office 咧就會上嗰啲咩健康坐姿堂嘅，我就話呢一度要90度角，呢一度咧就要90度角。但事實上維持任何一個坐姿太耐咧，都係對你個人唔好嘅。所以呢一張凳每一種坐姿咧，你都會感受到8分、9分嘅舒適。你坐得耐咧，就會有少少唔舒適，咁就係 train 你個 mindset 去轉一轉個坐姿嘅。咁點解唔可以10分舒適啊？咁其實10分舒適嘅時候咧，大部分你啲力咧都係坐咗喺個尾龍骨嗰度嘅。咁你啲骨受晒力啊嘛，你啲肌肉咪唔會覺得攰咯。直到有一日你條骨開始痛啊，你先至會發現有唔妥嘅。咁你想有一日發現你條骨舐咗嘢啊，定係每半個鐘你啲肌肉就會俾 signal 你要你切換坐姿呢？所以呢一張凳咧就有1分嘅唔舒適，俾你自己感受到個身體咧喺乜嘢時機會覺得攰，先至唔會令到你個尾龍骨長期受壓嘅。望落去下邊啦，就係佢一個好扁平、斜斜地嘅腳。俾你踩住佢嘅，就有少少似咧你踩住人哋對腳咁樣嘅。另外我好中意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可以反轉張凳坐，你就將上身嘅重量咧挨咗喺張凳上面，你條腰咧係會即刻感受到嗰種 relief 啊，釋放咗啲壓力嘅。然後你隻手咧又可以壓住側邊呢兩個位啦。咁最後一樣嘢咧就係你正坐嘅時候，你諗嘢啊、休息嘅時候，又或者我而家錄緊音咁樣咧，我就可以將我隻手擺去後邊，令到我後邊呢個雞翼位咧，後邊背肌呢個位咧，可以釋放好多壓力嘅。咁最後咧就講到個缺點咯。第一個缺點就係張凳咧係唔平嘅，但係呢張凳咧就係來自瑞典嘅，咁來佬嘢咧就唔會平得去邊嘅。你哋有興趣做多啲 research 嘅話咧，可以去呢個 flock.com， 咁你就可以喺 Hawk 嗰個系列嗰度咧見到呢一張凳嘅。咁第二點咧就係佢俾你擺手嘅呢一個位咧，佢本身係冇呢兩個墊嘅，你擺手呢兩個位係幾硬下嘅。咁但係錢咧就可以解決問題嘅，佢就係一個比較舒服嘅版本嘅，嗰個版本咧就成張都係有承托力嘅軟墊嚟嘅。咁俾多啲錢咧，你就可以坐得舒服啲咁樣咯。咁我而家主要就坐呢張凳啦，我就不斷喺幾個坐姿之間切換啦。你唔一定正或者反嘅，你側邊坐都得㗎。咁然後最後一個姿態咧就係好多人忽略咗嘅，就係企喺度。其實有時企喺度咧係舒服過坐喺度嘅。咁你企到攰攰地咧又坐翻低，咁樣喺唔同嘅姿勢不斷切換，先至係對你身體最好嘅選擇嚟嘅。咁有興趣可以睇下佢哋嘅升降台啦，同埋呢一張 Cabisco 馬鞍椅。咁最近大家多咗5000蚊啊，呢5000蚊點使呢？就係你嘅選擇啦。咁以上呢度呢，就用咗4分鐘講嗰張台同埋張凳嘅，好似好多資訊咁啦，但係都淨係講咗4分鐘啫。跟住呢，就講下呢個 SteelSeries Prime Wireless 輕量電競 mouse。有啲人呢，就唔中意自己隻 mouse 有窿嘅，但係又好想隻 mouse 咧輕啲。咁呢個呢，可能係你嘅選擇嚟嘅。呢隻 Prime Wireless 佢表面冇窿，重量呢就係80 gram， 充滿電呢就可以用到100個小時㗎。咁我用咗幾個禮拜啦，但係就唔係成日用，我好似就淨係充過1次電啫。咁你拎上手咧，就會發現佢係右手專用嘅，係斜斜地嘅。咁喺粒碌嗰度咧，亦都有個燈光。滑鼠嘅底部咧就有一個切換 DPI 嘅掣。咁同 Logitech 嗰隻比較之下咧，呢一隻咧就重少少，但係我就比較中意呢一個形狀嘅。個設計比較有人體工學，攞上手咧用得舒服啲嘅。同埋嗰個手心嘅傾斜度咧，我都係中意 SteelSeries 呢一隻 Prime 多少少嘅。呢兩隻咧好明顯就係競爭對手嚟嘅，連個價錢個定價咧係一樣嘅。再比較埋啲按鍵啦，Logitech 呢一隻咧好明顯係輕手啲嘅，好細力咧就可以撳到粒掣落去噶啦。
SteelSeries 撳落咧就實在啲嘅，我覺得就各有各好啦。如果覺得唔使需要到咁輕嘅話咧，用呢一隻 SteelSeries Prime 我覺得係更加好嘅選擇。咁用落都係兩隻幾唔同嘅路線嚟嘅，咁就要睇翻你打機咧係乜嘢風格啦。呢條片前面講嘅呢一大堆嘢咧，即係 keyboard 啊、張凳啊、張台啊、啲 mouse 啊，其實都可以出去揾到鋪頭可以試一試佢嘅。Description 有啲 link，有機會嘅話咧就去試一試啦。我再咁講落去呢條片真係會長到飛起嘅，所以有啲嘢咧就要快速地講咗佢啦。SteelSeries Arctis 9 Wireless 咁有3個特點啦，仍然係採用 SteelSeries Signature 嘅頭帶設計，支咪咧就可以咁樣收入去嘅。另一個特點咧就係佢呢一個 transmitter 係 USB-A 咁樣條揈嘅 transmitter 嚟嘅，可以插落 PC 啊、PlayStation 都得。咁佢亦都有個 3.5mm 嘅 aux in， 你可以插其他嘅音源入去嘅。咁最後一個特點咧就係呢一對耳機咧係有藍牙嘅，你係可以一對耳機做晒所有嘢，連落電話度拎出街都得嘅。你而家聽緊嘅咧就係 SteelSeries Arctis 9 Wireless 喺室內所收到嘅聲啦，用呢一支咪所收到嘅聲嚟嘅。跟住我屋企仲多咗呢一對 Sony 嘅 WF-1000XM4，咁如無意外嘅話咧，下個禮拜仲會有一條片講呢一對耳機嘅。個耳機本身咧就有一個破綻嘅，但係咧佢個軟件更新咧就 fix 咗呢一個破綻。而家咧對耳機其實係冇乜破綻嘅，對佢有興趣嘅話咧，下個禮拜記得留意 Sony 嘅 WF-1000XM4 終極評測啦。Toshiba 記憶體咧就改咗名叫做 Kioxia 嘅，咁我手上面呢3個咧就係佢哋好自豪嘅產品啦。呢張係 Excellier High Endurance Micro SD 卡，咁所謂 High Endurance 咧就即係好襟用啦，喺高溫同埋低溫嘅情況下都可以繼續運作，喺5米嘅高度跌落地下咧亦都唔會壞嘅。咁好多時咧我哋都會擔心啲 SD 卡太脆弱。咁有呢一張 Kioxia Excellier High Endurance 嘅 Micro SD 卡咧，你就可以擺低呢一方面嘅憂慮啦。跟住呢個係 Excellier Plus， 咁你見到有個運動相機喺個包裝上面啦，除咗唔怕跌壞之外咧，亦都係 IPX7 嘅防水規格。咁你見到上面有 V30，即係最低嘅寫入速度咧都可以去到30 MB/s 啦，亦都見到呢個 A1 嘅標誌，即係話擺入手機度用咧個速度都唔會減弱啦。之後仲有呢個 Kioxia Transmemory， 就係一隻 USB-A 嘅手指嚟嘅，個設計咧就係喺側邊度咁樣推出嚟嘅。亦都有個窿俾你掛鎖匙扣都得。多謝 Kioxia 送出呢3件記憶體嘅產品嘅，各位買手指同埋 SD 卡嘅時候可以留意一下呢個牌子啦。跟住係呢個比較抵玩嘅 EOPS Noise Zero WY+ANC 主動降噪質無線藍牙耳機。首先講個包裝啦，我好少講個包裝嘅，但係呢個包裝咧就好得意嘅，佢入邊咧係咪一張說明書都冇嘅？佢個說明書咧就寫咗一個盒後邊嘅，咁係好定係唔好咧？咁啊你話我知啦。USB-C 去充電，開住主動降噪可以用到6個鐘，個盒咧就可以幫佢充到3次電，總共咧就係24小時嘅。長撳咧就係切換主動降噪，環境聲模式有自動播放暫停嘅功能。Testing， 你而家聽嘅咧就係 EOPS Noise Zero WY+ANC 喺室內所收到嘅聲啦。跟住你而家聽嘅咧就係模擬喺室外所收到嘅聲啦。跟住有一個優點同埋幾個缺點嘅。第一個優點咧就係呢一對耳機好輕嘅，你再開埋個 transparency mode 嘅話咧，你會唔記得到自己戴耳機嘅。咁跟住咧就係缺點咯，喺音質方面咧都算係幾大嘅妥協嘅，尤其喺中音同高音咧有比較大嘅犧牲。雖然個音場拉到好闊啦，但係個分析力咧有啲不足嘅。咁我發現咧我講漏咗呢一對耳機嘅主動降噪功能。咁咧主動降噪功能咧就其實都 OK 嘅。咁我覺得咧佢個耳塞咧。佢呢個耳膠咧唔係幾夠隔音，好薄好腍嘅，令到主動降噪嗰個感覺咧唔係幾夠明顯咯。budget有限嘅朋友咧可以考慮下呢個 Noise Zero WY+ANC 啦。跟住咧就係呢一對日系嘅真無線藍牙耳機 Aviat， 或者日文咧就叫 Aviato， 個型號咧就叫 TEBD21J 啊。即係啲日系產品咧就係咁樣噶啦，佢唔會改個好啲嘅名嘅。咁呢一對耳機咧，我係推薦嘅，混合3單元，2個動鐵單元，1個動圈單元，喺高中低音咧都非常之咁出色嘅。我戴上呢對耳機試聽嘅時候咧，我有少少 surprise 嘅，講真。
即係嗰啲日系嘅耳機咧就係咁啊，個設計咧有少少中二病嘅，好型好靚仔啊！你甚至咧係型到有少少覺得好似玩具咁樣，但係戴上耳仔咧個感覺咧舒適啦，而且嗰啲聲音咧就好有驚喜嘅。Testing，你而家聽嘅咧就係 Aviate TEBD 21J 喺室內所收到嘅聲啦，跟住咧就係模擬喺室外所收到嘅聲啦。咁呢對耳機喺連接嘅時候咧，佢就講日文嘅，有個女仔咧同你講日文嘅，把聲咧就好似日本嗰啲 idol 咁樣嘅。另外佢係冇主動降噪，亦都冇自動播放暫停嘅功能，咁就好似技能點咁樣啦。所有技能點都點晒喺個音質上面嘅。另外咧，佢有 transparency mode， 長撳對耳機就可以切換啦，戴住耳機都可以聽到出邊嘅聲嘅。咁喺音質方面咧，喺中低音嘅層次咧非常豐富，甚至可以聽到用其他耳機聽唔到嘅細節添嘅。人聲嘅表現都幾好，喺分析力同埋空間感方面咧就稍為弱咗啲啲，聽到嘅音樂咧有時會有少少朦朦地嘅，整體嘅表現咧都唔錯嘅。即係你睇到個包裝盒入邊嗰啲document咧，會好想去旅行咯。咁你會感受到呢一對耳機代表住係一種生活態度嚟嘅。咁你如果中意呢一種生活態度嘅話咧，可以考慮下呢一個 Aviate TEBD 21J 啊。今次嘅分享咧就到咁多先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或者呢條片幫到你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。如果想睇更加多嘅話咧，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同埋撳隔離嘅啷啷啦。我係 Edwin，我哋下一次再見。